正所謂廣東人做雞有特別多嘅方法，而我 Big Boy 做鴨咧都有幾唔錯嘅方法㗎喎，係咪想知我點做鴨咧？跟我嚟啊！大家好，又係我 Big Boy 啊！我諗好多人都試過咧，有時食一啲鴨咧，嗰個皮咧脹卜卜啦，好香脆啊！有陣時咧，嗰個皮食落咧，嗰個質地偏韌嘅，唔係話好脆，而且咧表面係巢掹掹咁嘅添。究竟點解會咁嘅分別咧？呢個咧好多時都係咧，可能同我哋有冇 dry age 嗰隻鴨咧有關係嘅。今次咧就同大家分享一個喺屋企都可以做到嘅乾式熟成鴨嘅做法啦。用屋企嗰個雪櫃風乾佢14日就 OK 噶啦。出嚟嗰個效果咧，個皮咧應該係會好脆啦，而且咧嗰個肉咧係會嫩啦，同埋咧嗰個鴨味咧亦都係非常之濃郁嘅。先講講咩係 dry age 啦。dry aging 咧就係將成隻鴨又或者肉啦，好多時都係啲牛肉啦，擺喺一個低溫控制濕度同埋空氣流通嘅環境底下放一段時間。等嗰個水分咧慢慢咁樣蒸發走。鴨咧就特別適合用嚟 dry age 嘅，因為咧佢嗰個脂肪層咧就比較厚啊，就可以保護下邊嗰嚿肉啦。令到佢喺 dry age 個過程當中嗰嚿肉咧就唔會變得太乾嘅。點解要做 dry age 咧？第一咧就係因為咧嗰個水分蒸發咧會令到表皮咧變得乾同埋緊緻啦。烤嘅時候咧，當下層脂肪咧釋放出嚟嗰陣咧，我嗰個皮咧就好似同時咧喺嗰個油度炸緊咁啊，所以咧就會變得非常香脆嘅。第二咧就係嗰個肉質咧會變得更加嫩滑啦。喺一個 dry age 過程當中咧，會產生一種叫做自然酶嘅酵素啊，即係我哋成日講嘅一啲natural enzyme啊，就會慢慢分解肌肉入邊嘅蛋白質啦，同埋一啲嘅結締組織啊，最後咧就會令到呢個肉質咧變得非常之軟嫩嘅。第三咧就係嗰個味道咧會非常之濃郁嘅，層次咧亦都會變得更加豐富啊。因為喺乾式熟成之後咧，有一部分嘅水分就會流失走嘅，令到個肉味咧變得更加集中啦，同埋咧喺個過程當中咧嗰個肉咧會產生一種 nutty 啊，比較 earthy 嘅味道咁嘅，令到整體咧就變得更加有風味啊！做乾式熟成咧，其實咧就唔需要話買部嗰啲好專業嘅 dry ager 嘅。Even 我工作過餐廳咧，都係就咁擺喺 cool room 嗰度 dry age 嘅啫。當然啦，餐廳嘅 cool room 咧嗰個通風系統會比較好啦，操作上咧會更加容易啦，效果咧亦都更加理想嘅。但係咧，其實成個 dry age 嗰個原理咧都係一樣嘅啫，所以咧我哋喺屋企一樣都可以做到嘅。中意呢一條片嘅話咧，記得 like 咗先啊，同埋咧 subscribe Big Boy Recipe 呢個 channel， 可以睇埋我其他嘅煮食影片添㗎。今日咧就係 day one 啦，好多嘅準備功夫咧，其實都係會喺呢一日嗰度咧發生㗎啦。第一件事我哋咧做咗個鹽水先啊，非常之簡單啦，鹽啊、水啊，同埋咧可以咧有少少嘅香草咁㗎。呢一個鹽水嘅配方咧係一個5% 嘅比例嚟嘅，即係話咧，每1公升嘅水你就落50克嘅鹽啊，個鹽分咧就唔算話好多嘅啫，因為咧我哋通常做西餐咧食嗰個鴨咧都會配一個醬汁嘅，個醬汁咧當然係會有鹹味啦，所以咧而家基本上咧我係俾些少底味呢一個鴨，同埋咧係可以令到入邊嗰個鴨咧保持到一定嘅水分。我哋加啲水落去啦，我大概咧就會用2.5至到3公升嘅水左右啦，因為咧今次我係會做2隻鴨嘅，多少少水啦，然後每公升水就加50克鹽啊，我呢度2.5公升，所以咧125克嘅鹽啊，擺啲香草啦，有啲 rosemary 啊、有啲 thyme 啊嗰啲咧都可以擺埋落去噶啦。你嗰個火咧可以開一個中火，甚至乎呢一個中細火都 OK 嘅，等佢慢慢有個熱力啦，同時咧嗰啲香草嘅味道咧亦都可以慢慢咁樣滲入去呢一個鹽水入邊啊。煮到啲鹽溶晒之後咧，我就可以熄火噶啦。跟住我就將佢咧倒入一個大嘅器皿度啦，等佢徹底攤凍啊。如果唔係咧，當你浸隻鴨入去之後咧，好容易滋生細菌，所以咧鹽水一定要攤凍。好啦，煲鹽水咧就已經攤凍緊啦。之後咧，我哋第二件事要做咧就係改鴨啊。中餐咧好多時候咧都係成隻鴨咁樣攞去烤啦，係咪？但係我哋做西餐咧，有唔少嘅餐廳咧，其實都係會咧將隻鴨咧去咗嗰個鴨髀佢。嗰個鴨髀咧通常都會攞嚟做其他嘢啦，例如咧
我哋之前有做過嘅油封鴨啊，咁所以基本上咧，我哋最後食嗰個 dry age 嘅咧，其實咧就係嗰個鴨胸嘅鴨翼啊、鴨頸啊，甚至乎鴨背嗰啲位咧，我都會留起晒佢，咁咧攞嚟做醬汁嘅。我哋首先將鴨髀切出嚟，把刀沿住鴨背骨，將鴨髀嘅肉分離出嚟，然後去到鴨上髀嘅關節位，咁啊將把刀沿住嗰個關節切出嚟。咁啊，同雞一樣啦，喺嗰個關節位對上嘅位置咧，有一嚿 oyster 嘅肉嘅。咁啊，嗰嚿係最嫩滑嘅肉嚟嘅，所以咧千祈唔好漏咗佢啊。另一邊嘅鴨髀都係同樣做法，將佢切埋出嚟啊。跟住到咗鴨翼，咁啊將個鴨翼沿住個關節切出嚟。至於個鴨腿就會將佢保留喺度嘅。然後就將個鴨頸切走埋去。咁啊，隔離嗰條喉嚨咧就可以喺呢個時候掹走埋去啦。咁所有家禽喺近頸嗰個位置咧，都有一條到 V 型嘅鎖骨嘅。咁當你切個鴨胸嘅時候咧，呢條鎖骨咧佢會頂住你把刀嘅。所以我哋攞把刀沿住呢個倒 V 型界一刀，然後將呢條鎖骨掹出嚟。咁到你焗完隻鴨，切個鴨胸嘅時候，就唔會有條鎖骨頂住你把刀啦。之後我哋將鴨背嘅下半部都切走佢。咁啊，呢啲位全部都可以留嚟煮醬汁啊。最後我哋得返上邊呢一個部分，呢個呢，我哋就叫做 buffet cut 啦。有啲廚師會將成條背骨連埋條頸呢都剪走去嘅，咁就可以有多啲嘅部分拎出嚟煮醬汁啦。咁啊，操作上非常之簡單，就係攞把鉸剪沿住呢條背骨成條剪佢出嚟，咁樣就 OK 噶啦。不過我個人咧就比較中意係有條頸喺度嘅，咁一嚟你風乾嘅時候咧，佢嗰個支撐力會更加好啦；二嚟喺焗嘅時候咧，下面會有多一層保護嘅作用啊。咁由右至左，右邊嘅鴨胸就係我哋要 dry age 嘅部分啦。至於中間嗰啲鴨翼啊、鴨頸啊，就係我哋攞嚟煮醬汁嘅。而最左邊嘅鴨髀咧，就可以用嚟做油封嘅。咁當鹽水徹底攤凍咗之後，就可以擺個鴨入去浸啦。咁啊，盡量將個鴨胸咧完全浸晒喺個水入邊啦，然後就可以擺入雪櫃，我哋浸佢5個鐘。跟住落嚟，我哋做一個俗稱皮水嘅麥芽糖水啊。咁我嘅比例咧就係1份醋、2份麥芽糖、6份水。咁以今次示範為例，就係30克醋、60克麥芽糖、180克嘅水啊。咁有啲麥芽糖好難滗出嚟咧，可以用啲熱水浸一浸個匙羹，咁就會容易啲將麥芽糖滗到出嚟噶啦。然後將佢加熱。咁啊，第一就係嗰個醋啦，咁啊佢可以令到嗰個表皮咧變得更加緊緻啦。另一樣就係嗰個麥芽糖啦，最主要咧就係俾一個顏色佢啦。當你風乾完之後咧，嗰個麥芽糖咧可以好快地咧令到嗰個皮咧上色，咁咧焗完出嚟咧嗰個皮咧就會更加靚啦。啲麥芽糖溶晒就可以將佢攤凍啦。啲鴨已經浸咗5個鐘鹽水啦。不過上皮水之前，我哋做多一個動作，就係將佢浸一浸熱水啊。咁我哋準備一盤熱水，然後將成隻鴨浸入去幾秒，幾秒之後拎翻出嚟，然後重複呢個動作，咁直至到表皮收縮緊緻為止。好啦，咁浸一浸呢個鴨咧，有咩好處咧？除咗咧可以令到佢嗰個表皮咧變得更加緊緻啦，第二咧亦都係最重要嘅咧，就係咧一個衛生嘅問題啊！你咁樣浸一浸佢咧，其實咧佢可以將大部分嘅菌咧殺走咗佢嘅，因為始終嗰個鴨咧係要擺喺度7日，甚至乎14日咁樣。你浸一浸佢，將表面嘅菌咧殺走晒，佢係冇咁容易咧會變味嘅。咁啊，浸佢5-6下咁樣就 OK 噶啦。然之後我哋就可以擺過去隔離嘅托盤嗰度，咁啊等佢咧晾一晾乾啲水去。浸完熱水之後，嗰個皮收縮咗，表面嘅毛咧就會變得更加明顯。所以如果有啲明顯嘅毛，我哋要將佢掹走晒佢，然後就可以將頭先做好咗嘅皮水均勻地塗抹喺隻鴨嘅表面啦。咁雖然我哋最後淨係食個鴨胸啊，但係你都唔好將嗰個皮水淨係塗抹喺個鴨胸上面啊。咁啊，我哋要反轉隻鴨，將個鴨背啊，甚至乎鴨腿下邊嘅嗰啲位咧，都要抹上呢個皮水，咁樣你焗出嚟先至會成隻鴨嘅顏色咧都更加勻循嘅。咁最後就可以準備拎去風乾啦。咁最理想當然就係吊起成隻鴨咁嚟風乾啦。咁不過咧，當然屋企未必有咁多位啦，所以咧我哋可以將佢擺喺個架上邊，咁下邊晾個托盤，咁啊將所有血水都收集晒喺個托盤度啊。咁你見到而家隻鴨表面嘅線條係有少少下陷嘅，
咁啊，如果想令佢睇落脹卜卜啲咧，我哋可以攞隻咁樣細細嘅玻璃碗，將佢塞入去個鴨胸入邊，咁樣就可以將個鴨胸挺起嚟。風乾之後就會自然定型，最後焗出嚟會更加靚仔噶。然後就可以擺入雪櫃 dry age 噶啦。好，講一講雪櫃嘅設定先啊。首先咧，就第一件事係要清理個雪櫃啦。咁啊，就事先咧，我已經將要擺鴨嘅嗰一格咧就抹乾淨啦，亦都消咗毒啊咁樣噶啦。而且咧，我哋都專登咧係執清咗一格咧係 for 呢一隻鴨嘅。通常咧，佢空間越多嘅話咧，嗰個空氣流動越好咧，咁佢嗰個 dry age 嘅過程咧係會更加順利嘅。咁不過如果你話雪櫃真係冇咁多位喎，咁當然你同一格都可以擺其他嘢喺度嘅。咁但係盡量咧就可能擺一啲同類型嘅嘢啦，例如都係擺翻肉類啊咁樣，熟食啊，又或者即刻開嚟飲汽水啊嗰啲咧，盡量唔好擺同一格啦。盡量咧就避免嗰個交叉感染嘅情況發生啦。我哋選擇嗰個層數咧，亦都係非常之重要啊！唔好將嗰個鴨咧擺喺上邊嘅嗰啲層數啊，因為咧雖然你有個托盤喺度，咁但係咧你有陣時你即係有啲突發情況，你唔會知道佢會唔會有時滲漏咁樣，就可能有機會滴咗落下邊。咁咧呢啲情況我哋都盡量避免。所以咧最簡單嘅一個道理就係生嘅食物通常都係擺喺下格咁樣啦。至於溫度方面咧，一般雪櫃嘅溫度設定就 OK 噶啦。咁啊通常都係2至4度啦。咁至於濕度方面咧，一般 dry age 最理想嘅濕度咧係70至到80%，有啲可能會再高啲，係85%咁樣嘅。咁但係咧非常之唔好彩地，屋企嘅雪櫃咧係通常冇可能去到咁高嘅濕度嘅，一般可能係60%、50%甚至乎更低添。咁所以用屋企雪櫃 dry age 咧，嗰個鴨肉咧有機會咧係偏乾啲嘅。不過我哋頭先做咗好重要嘅步驟，就係咧將佢浸鹽水啊。呢個浸鹽水除咗咧令到嗰個鴨肉咧有更加好嘅味道之外咧，最重要就係咧可以保持到佢入邊咧有更加多嘅水分啊！咁有啲人咧就會擺盆水入去啦，對於嗰個保濕嘅情況咧都係有幫助嘅。咁啊，所以如果你中意嘅話咧，你可以擺盆水喺側邊嘅都冇問題嘅。咁啊，第一日嘅工作咧就完成㗎啦。咁啊，按部就班、循序漸進咁去做咧就 OK 㗎啦。因為其實每一個步驟咧都唔係話好複雜嘅啫。聽日仲有冇其他嘢做咧？都有嘅，有少少。咁啊，聽日咧先至再話俾大家聽係做啲乜啊。咁啊，而家咧基本上就咁閂埋雪櫃，由佢風乾1晚就 OK 㗎啦。呢兩隻鴨咧風乾咗1日㗎啦，嗰個表皮咧係緊緻咗好多啦，但係咧你摸落去咧都仲係有濕氣嘅，即係佢未乾得透嘅。咁你見到嗰個托盤下邊咧承托住咗一啲嘅血水喺度啦，咁啊即係話咧嗰個水分咧佢係逐漸地咧已經係流失㗎啦。今日咧都仲有一個少少嘅步驟係做，就係咧我會再上多一浸皮水俾佢嘅。咁啊當然如果你想省卻呢個步驟都 OK，因為第一日已經上咗嗰個皮水㗎啦嘛。咁但係我自己個人咧就係比較喜歡咧再上多次，咁啊焗出嚟嗰個顏色咧係會更加靚嘅。咁上完呢個皮水之後咧，基本上就往後咧就冇乜嘢需要做㗎啦。咁啊，而家就可以將佢擺翻入雪櫃，之後我哋再睇下咧，佢一路 dry age 落去咧，會有啲咩唔同嘅變化啦。好啦，咁嚟到 dry age 嘅第4日啦，表皮咧再變得乾咗啲啦，同埋咧非常之緊緻噶啦。最主要咧去到呢啲階段咧，我哋就係去聞一聞佢，同埋摸一摸佢咧，有冇啲咩變壞嘅情況啦嘛。咁啊聞佢起嚟咧，如果完全冇味嘅話咧，就正常嘅代表。最緊要咧掂一掂佢嗰個鴨胸嘅入邊啊，反轉佢，咁啊摸一摸佢入邊嗰個鴨腔位啦，睇下有冇啲潺啊、黏啊咁樣，冇嘅，都係一啲正常嘅水分，就代表佢仍然係處於一個正常嘅狀態啊。同埋咧，你見到咧有啲位咧已經開始係變咗一個深紅色咁樣，呢啲咧係
正常嘅現象嚟。佢入邊咧係有一啲所謂嘅肌紅蛋白喺度。咁當你去風乾嘅時候咧，嗰個水分咧一路抽走係咪？皮咧變得越嚟越薄，下邊嗰一啲嘅肉嘅肌紅蛋白咧就會慢慢咁樣滲出嚟啦。咁所以咧你就會見到咧佢表面咧就開始會有更多嘅紅色喺度。咁咧呢個係完全正常嘅，亦都代表你嗰個 dry age 嘅 process 咧行緊一個正確嘅方向嘅。隻鴨咧就已經風乾咗7日啦，我哋一齊嚟睇下佢究竟係咩情況啊，好唔好？個表面已經係完全咁樣乾晒㗎啦，個肌紅蛋白咧變得更加集中啦，所以咧你會見到佢咧再深色咗。最重要就係咩咧？聞一聞佢嗰個鴨腔嘅入邊啊，睇下佢係有冇異味。係完全正常嘅個味道，完全冇異味嘅。摸一摸佢，摸出嚟咧都係正常嘅，冇潺冇黏。咁啊，如果你係想呢一個 stage 咧，就攞去焗攞去食咧，係絕對 OK，絕對冇問題嘅。咁但係我咧就自己中意咧再 dry age 多佢7日，咁咧嗰個風味咧會更加集中啦，個皮會更加香脆啦。咁樣我哋咧就7日後先再見㗎咯噃。哇！卒之已經過咗14日啦，我隻鴨咧應該已經 dry age 完成㗎啦。咁啊，即刻睇下佢嘅情況係點啦。而家你見到佢嘅全身咧，好似俾人打瘀咗咁嘅，係冇問題嘅。陣間焗完出嚟之後咧，個顏色咧就會好靚㗎啦。咁當你一 dry age 完之後咧，其實就可以直接咧去焗㗎啦。咁不過焗之前咧2樣嘢要做，第一樣就係擺喺室溫嗰度，等佢回溫半個鐘先，等嗰個肉咧同嗰個爐嘅溫差咧唔會太大啊。第二就係當然要預熱個焗爐啦。咁我哋咧就會用190度。咁同時咧嗰隻鴨咧，我就會將佢打翻平佢啦，咁樣嚟焗啦。咁啊當然你下邊係 keep 住有個架喺度啦，晾起佢啦。咁等佢嗰個受熱咧可以更加平均啊。焗佢24分鐘左右。咁因為屋企嘅焗爐咧，嗰個爐溫咧就肯定冇嗰啲商用嘅焗爐咧咁全面啦。咁所以咧焗嘅時候咧，你可以咧每隔5分鐘或者每隔6分鐘咧就轉一轉嗰隻鴨，咁啊可能轉佢90度，等嗰隻鴨咧係可以咧受熱更加平均啊。焗咗23分鐘之後，我拎翻隻鴨出嚟，咁佢嘅中心溫度最理想就係喺45度左右啊。咁當然你可以一路焗嘅時候，佢啲探熱針一路擺喺個鴨入邊，咁你就知道佢幾時到45度啦。然後 rest 佢15至20分鐘，之後就可以切㗎啦。不過切之前一齊聽下個皮有幾脆先啊！我哋將個鴨胸切出嚟，個鴨腿就可以沿住個關節切走佢。然後直接將個鴨胸切開一半，睇下入邊幾靚幾 juicy， 佢啲汁非常之澎湃，叭叭聲咁流出嚟啊！然後就可以上碟㗎啦。我呢度有些少車厘子醬，跟住分別將2件鴨胸擺上去，再有一個西芹頭蓉。然後淋上用頭先留起咗嘅鴨骨自製嘅香濃鴨汁啊！咁啊呢個鴨汁咧就收錄咗喺會員影片嗰度嘅，大家有興趣可以去睇下。最後放上些少裝飾，咁樣我哋嘅自家熟成鴨胸就完成㗎啦。等咗14日，終於食得啦！即刻試下，非常之軟腍。哇，很好吃啊！想邊一個你真係要試下。哇，味道係嘛？流晒口水啊！嗰個肉質咧係鬆化啦、軟腍啦，外皮咧聽唔聽到？仲係非常之香脆。Dry age 14日值唔值得咧？我一定話俾你聽，值得嘅呢個功夫。同你冇 dry age 咧，嗰個分別真係可以好大。呢個家用版嘅方法咧，唔需要任何專業嘅設備都可以喺屋企做得到。中意呢條片嘅話，記得俾個 like、comment
同埋 share 出去，等多啲人一齊煮好西啊！同埋而家網站上邊咧已經新增咗呢個 proportional scale 嚟嘅功能啦，只要咧你咧調校嗰個人數嘅份量咧，下邊嘅材料就會全自動幫你計算啊，唔使自己再左計右計啦。我哋下次再見㗎啦噃，拜拜。